啱呢個4月，我就飛咗去泰國嘅一個島，正式開始我嘅旅居生活，正式加入呢個電子遊牧嘅行列，亦即係一邊做嘢一邊去感受唔同國家嘅生活。咁今日咧就等我帶大家去睇下一個電子遊牧 typical 嘅一日究竟係點樣過，即刻去片。一般嚟講呢，我8點半就會自然醒，跟住我就會煲熱一煲水去沖茶。等啲水滾嘅期間呢，我琴日啱啱送去洗嘅衫就送到返嚟啦。喺呢度嘅朝早呢，我一般都唔會食早餐，只係會飲一杯綠茶牛奶。喺之後嘅影片我會解釋下點解會咁做。呢度嘅露台通常都會有一張吊床，成日會望到隔離鄰居喺度揈下揈下。住得喺呢啲 bungalow 嘅呢，一般都係外國嚟旅居或者旅行嘅人，通常都好 open-minded 同埋好 nice 嘅。趁住太陽未曬到頭頂，我就會帶埋個喇叭出去海邊 meditate 一下。我住嘅呢度呢，行30秒呢就會行到去海灘㗎啦。呢度啲海灘呢，成日都有啲海灘狗喺附近嘅。好多外國人呢喺度住得耐呢，都會將啲流浪狗拎返去領養。我同身邊好多朋友都分享過呢件奇怪嘅事，就係當我嚟到呢個島嘅第2、第3日之後，當我行近嘅海嘅時候呢，就會無緣無故好想喊，但係唔係因為自己覺得好唔開心啊、好傷心或者好嬲啦，而係覺得好平靜同埋好幸福。跟住之後有呢個島住咗好耐嘅人同返我講呢，咁其實喺呢個島嘅地底入邊有好多粉紅色嘅水晶啦。咁我自己本身係唔信水晶嘅，咁但係就話呢啲晶石呢，佢又可以改變到人嘅震動嘅頻率，令到人更加容易去釋放情緒，咁所以就會可能容易啲喊啦。一早起身曬太陽呢，有一個好大嘅好處，陽光入邊嘅 UVB 呢會叫醒你身體皮膚入邊嘅細胞，令到佢哋知道係時候開工啦，咁你呢一日呢，跟住落嚟都會再精神啲嘅。以前喺香港呢，好少可喺戶外嘅環境可以赤腳行路嘅，但係嚟到泰國之後呢，其實着拖鞋同埋赤腳呢，都係成日會發生嘅事。感覺咧就同大自然親近咗啦，同埋好似開放多一個觸感俾你接觸呢個地球咁。喺我身處嘅呢個島呢，其實好多人都有學 yoga 或者其他 mindfulness 嘅 practice， 所以周不時喺海邊啊或者草地上邊呢，你都會見到一啲人喺度 meditate 啊、做瑜伽等等。喺開始下一個行程之前呢，一定要搽足太陽油，因為4、5月呢係泰國嘅旱季啦。11、2點呢，當太陽曬到正嘅時候，室外嘅溫度呢有成35、6度。而因為揸電單車嘅關係呢，唔可以戴一啲闊邊帽或者 cap 帽啦，所以我就會戴一條頭巾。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戴太陽眼鏡啦。但係我試過幾次揸得快咗呢，連頭巾都飛甩埋，咁所以要加幾個頂夾。一陣間去 cafe 做嘢，除咗要帶電腦啦、耳機啦，仲要帶埋佢。一陣間你就會知呢塊布究竟有幾重要。前邊鮮粉紅色嗰架呢，就係我部電單車啦。佢係一部入門級嘅車，每個月月租呢就大約4000零巴，即係大約1000零蚊港紙度。我都係嚟到呢度呢先開始學電單車嘅，唔好問我有冇牌啦。對一個新手嚟講呢，最難呢都只係出車啦，同埋泊車嘅啫。真係喺路面開嘅時候呢，其實又唔係咁難嘅。如果你識踩單車嘅話，泰國同香港嘅交通規則呢，其實就差唔多啦，都係靠咗行慢啲呢，就越靠得咗，行得快呢，就要由右邊過人。如果想好 safe 嘅話呢，一般揸30、40呢就冇死錯人啦。想揸快啲嘅話呢，5、6、70呢都有嘅，但係過咗70、80呢就好危險啦。個人食嘢之前呢，要餵飽咗架車先。I need some gas. Yeah. Yeah, 1
喺呢度呢，你可以揀去油站入油啦，去啲自助嘅入油 kiosk 啦，又或者好似我咁喺街邊雜貨店呢，揾人入呢啲一罌一罌玻璃樽嘅油。但係我呢種入油呢，就係最貴最唔抵㗎啦。咁所以呢，大約要30蚊港紙呢，先可以入滿一缸油。唔好睇呢度好似好鄉下咁，其實你去 cafe 啊、整車啊、按摩啊，或者去 clubbing 呢，每個行程呢，通常15分鐘內呢就會揸車到啦。呢間呢就係我平日最中意打躉嘅 cafe 啦。入門口之前呢，一定要除鞋嘅。呢度嘅 cafe 呢質素極高，絕對唔比香港差，仲唔使等位添。唯一一樣嘢呢，就係呢度嘅食肆呢，9成99呢都係冇冷氣，只有風扇。但係嚟得呢度耐咗呢，就開始慢慢慣咗呢種溫度啦。好似呢啲咁 fancy 嘅 cafe 呢，其實飲杯 Americano 呢都係10零蚊港紙度，食埋個 all day breakfast 呢都係308有找。喺呢個 cafe 望出去嘅長灘呢，就係叫做 Hat Yao Beach， 係位於柏岸島最西面嘅其中一個好出名嘅長灘嚟嘅。喺呢個灘嘅北面呢，有啲石灘嘅位啦，好多人都話會喺度見到鯊魚嘅。講咁耐，終於要開波做嘢啦！作為一個電子遊牧民族呢，冇嘢係一部手機同一部 iPad 解決唔到嘅。咁呢一日好好彩啦，我只係要 make 一個簡單嘅 call 同埋做少少文書上面嘅嘢。如果需要呢，視像個 Zoom meeting， 咁就可能要揀一個 WiFi 更加好嘅地方啦。但 so far 我去咁多間 cafe 呢，其實個 WiFi 都係3格收爆嘅。去到12點零鐘呢，通常我就會食我嗰日嘅第一餐。值得一提嘅呢係呢度嘅 smoothie 咧，同香港嘅 smoothie 有好大嘅分別嘅。佢哋入邊通常可能加咗黃薑啊、檸檬草啊，一啲有少少藥用成分嘅食材。出返去揾我部電單車嘅時候呢，個 pat pat 已經辣到傻咗。我今日帶嗰塊布呢，就大派用場啦，呢個時候。下一站呢，我就要去 Seven 買啲膠布。係咪好奇怪？我哋一路冇戴過口罩呢？ Supermarket 啦，同埋 Seven 呢，就係呢度唯一要戴口罩嘅地方啦。試過一次，我唔記得戴口罩啦，個職員係要我即場喺櫃台度買返個口罩先可以入去買嘢。但係除此之外呢，呢度嘅人對戴口罩呢件事都非常之 chill 嘅。嚟到晏晝4點呢，我就準備去 meet up 我另一個 friend 啦。我住嘅呢就係一啲 service apartment， 而佢住嘅呢就係一啲獨立嘅高架屋。剪咗頭髮喎，有人。係啊。而家我跟住你走啊？係啊。好。因為佢住嘅屋呢係依住山而起啦，咁所以可能要行一段小路先會到。住呢啲山邊嘅屋呢，有2大好處。第一個好處呢，就係佢嘅空氣會比較流通啲啦，多啲涼風。第二呢，就係多啲綠色同高大嘅植物，令到成個環境都會比較涼。到啦 vlog 㗎，到啦 vlog 㗎。你住得咁上，每日都要行10幾級。係啊，住咗半山㗎嘛。住半。一隻雀定雞喺我頭頂飛過。Welcome。睇嚟你冇瞓過個 hammock 喎。冇乜喎。哇！呢度同鄰居好透視啊嚇。係。呢度嘅 balcony 咧，一望出去咧就係一片綠色。沿住個 balcony 一路行過去咧，就會係廚房啦，同埋你見到呢度嘅窗咧，其實唔係透明嘅，係一塊木板嚟嘅。入邊都會裝翻個蚊網，冇蚊網就好大件事啦。而家佢有個黃昏水先，而家幾點啊？咁窄嘅你嘅。咁用你隻手咯。
唔夠呢碌嘢唔夠長啊！你俾碌嘢我啦。呢度行幾多分鐘會到個沙灘啊？呢度行5分鐘就到，其實數100幾步就到。100幾步。佢已經練成咗鐵砂腳。所有嘅痛都係 part of the journey 每朝都係咁行。係啊。OK。食春路啊！咁你覺得赤腳同唔赤腳嘅分別喺邊啊？去到赤腳。赤腳好玩啲喎，赤腳你 feel 到啲嘢，feel 到晒所有舒服唔舒服。係咯，其實腳掌同手掌一樣咁敏感嘅，即係如果我哋係冇着咁多鞋嘅，佢隻腳都好敏感喎。係喎，水退咗喎。做到水退嘅呢個真係。而家6點都未係真係日落喎。哦，不過啲水其實都好清嘅。滾燙啲水就好似尿咁熱啊！Yeah, let's do this。睇隻手啊！哇，好似溫泉水咁啊！ Yes, come on, come on, shorty, let's go. Girl, I see you over there in the corner of the dance floor, and I know you're acting shy, looking at the corner of your eye. So I pick my heart up off the floor, move my feet closer to yours, catch my breath, and I say, I'm the one you're looking for. So come on, come on, dance a little dance. Take my hand, darling, take a chance. You be my queen, I'll be your king. Show you everything that you've been missing, shorty. 椰子，擁住個飯。嗰班係喺度食花生。哇！食咩好咧？而家都好鬼靚喎。係喎。哇！啲小弟叫啦。Wow, so decent. 入屋先除鞋，跟住仲可以洗腳。哦，呢間我哋最想食嘅烤魚啊！我哋要再試另一間啦。我聞到好香燒嘢食味啊！有魚啊！How about this? How much is this? 300? The big one? No, the big one is a 450, 500 baht. Because the 300 is like that. You can choose which one you like. And Fargura also 300. And include the salad. 紅魚咯。紅魚 Yeah, we'll have One of rice never. these. Okay. Yeah. Yep, cool. And how much is this? Calamari, same 350. 300, 350. Small size and big size. 我想唔想試啊 calamari? 我已經嚟。Yeah, we'll have this as well. Okay. 哇！ Tea. Iced Thai green tea. Okay. Yeah. Do you have fried morning glory? Yeah. we do. Yeah, and no spicy. Yeah. Yeah, thank you. 係佢呢個係識英文嘅喎，而家人哋。Yeah. Yeah. and also sorry. Lime. Yeah. 得喎，佢講到嘢喎。
Mosquitoes。一個音就嘅咯係咪好大先？唔係啊，食到肯定，肯定。我覺得呢個落青檸啫嘛，好正，好青粒。哇！個魷魚個質感幾好。個質感好好啊！Oh my god！哇！個魚好好食喎。係嘛？佢啲嘢。Oh my god！個魚有陣好有 BBQ 嗰陣焦焦地嗰陣味。食完晚飯之後呢，我都冇特別再記錄落去啦，因為喺呢度呢，我哋通常都會好早瞓嘅，咁所以晚飯之後呢，其實就只不過係返去瞓覺。喺呢度呢，通常我10點11點就會瞓㗎啦，咁所以第二日8點半鐘自然醒呢係冇難度嘅。總括嚟講咧，我喺呢邊嘅工作時間比起我喺香港咧，其實低好多倍。咁而且我可以用一個比較低成本嘅方式去 achieve 一個比較健康嘅 lifestyle。想繼續 follow 我喺泰國呢邊嘅生活，就即刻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之後我會有更加多關於健康 lifestyle 同埋喺泰國呢邊使費嘅 content，密切留意啦。